泄露咗機密俾佢聽嘅話咧，即係佢嗰個 FBI 定 CIA 嘅話咧，就通知佢唔好喺廣西嗰度落機啊嘛。救咗佢一命啊嘛，咪點解你阿拜登喺洛杉磯嘅話拍一拍習近平個膊頭啫？咩我救過你一命噶啦咁樣，咁佢條友仔咪又點頭又哈腰嘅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嘢係咁噶，你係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喺2010年定幾時嘅話咧，嗰段時間你有咩20幾個 CIA 嘅線人全部死晒，一日行唔啊！有個大肚婆你有咩上緊樓級嘅話，一槍打爆咗佢個頭嘅話，一屍兩命啊！好似滾好狠噶，滾咗落地下WiFi 出面飲水，哇！好狠啊！呢個嘢好狠噶，因為佢驚弓之鳥啊嘛。第一佢就唔信呢啲咁嘅網冇聽呢啲咁嘅電子嘢嘅話，你邊個發明嘅先得噶？人美國發嘅長老嘅話，全部你乜一鑊錢嘅真係爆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次啊，我哋有啲詐騙。係啊，你冇得，就係以色列人唔識得用華為，後嚟而家就係用華為嘅話硬整屈，係啊，所以咁啊嚇到佢即刻收晒嗰啲咁嘅北京嗰啲內環路裏邊嗰啲 camera 啦。喺台灣上空嗰啲飛機即刻撤走晒啦。呢啲嘢係咁噶，你有咩佢打伊朗嘅話，其實係敲山震虎，敲到你哋傻撚咗啦。所以嘅話，你唔好以為你有咩唔打你可以咁講啊！你而家其實你有咩呢啲飛彈無人機嘅話，全部都係你中共幫人哋製造嘅，所以佢今次嗰啲咁嘅幾日38日，你知唔知啊？日日係咁炸喎，煩啊！佢哋嗰啲飛彈嘅話，零零丁丁咁樣射一兩粒出嚟啫嘛。其他嗰啲嘅話，冇好似上一次咁樣你有咩隔空隔海咁樣嚟射落去嗰個以色列嗰度，你有咩要攔截佢咁樣可能你都見過啦。有一晚嘅話，咪你有咩嗰啲飛彈同埋無人機嘅話，咪猛咁衝去以色列嘅佢嗰個鐵穹。佢個鐵穹係嘅話攔截佢喎，係啊，飽和轟炸，最差唔多。飽和攻擊啊嘛，呢個叫做即係話盡量多嘅各方面射過嚟，你就
顧唔及啊嘛，你呢啲咪就係顧唔及，蘇聯即係你一同雙埋中國拳難敵。嗰種人海戰術咯。屌你乜拜登嘅關係，佢個仔啊嘛，攞咗哦，葉簡明嘅錢啊嘛，勒索葉簡明攞嗰個鑽戒啊嘛，葉簡明帶住嗰個鑽戒嘅話，要佢俾嗰個鑽戒佢啊嘛。葉簡明後尾葉簡明係咪咗光葉劍英嘅？話就係衰喺葉簡明嘅手上啫嘛。葉簡明嘅話就係呢個石油公司嘅總經理啊嘛。何志平俾佢舉拉落報咗，馬即係錢去行佢啲烏干達嘅官員啊嘛，聯合國嘅官員啊嘛。哦，共產黨啊提供咗一個性工具俾佢啊嘛，叫做張雅啊嘛。你喺 Google 嗰個圖片嗰度揾到何志平張雅有噶啦，高雅嘅雅，好高大嘅個靚女。你知喂啲近日我哋啲 VPN 真係管得好嚴啊！屌你聲，我部手機無啦啦俾佢自己，屌你聲，後尾我就問嗰個AI 點樣可以安裝之後唔俾佢再散咁啊？佢教我一條一條咁樣做，哇！做咗半個鐘。我話你兩個 VPN 好賤啊！嗰啲國產手機控制。OK 我哋 iPhone 兩個 VPN 一齊玩咧就 OK 啊。哦，下載多啲 VPN 啊。係。買 iPhone 散軟件啊，但係嗰個小米紅米嗰啲。嗰啲都國產嘢，好賤嘅佢底層嗰個已經，都俾個網友嘅話，佢都唔知幾高興，佢俾咗1500蚊我老婆。你自己唔揸好機會真蠢，唉。我諗起1000蚊你攞俾你係嘛？而家人哋1500蚊俾我老婆，唉。
今次啊救嗰個機械師嘅話，真係好驚險啊！啊，撐2個鐘頭嘅話咧，就呢個機械師嘅話俾人哋活捉。15像可以用15以上乜嘢啊？蘋果13都唔錯啦。我走去問另外一個商店嘅話450蚊啊，我而家350蚊啫嘛，我捆綁我嗰啲電話噶喎。